通過資助計劃支持企業加快數碼轉型，並且把握電商嘅機遇，以及我哋係及時提供唔同嘅資訊，協助各個企業更好咁掌握市場嘅情況，管理好風險。香港作為世界貿易組織嘅創始成員，一直堅定支持以規則為本嘅多邊貿易體制。我哋係最開放嘅經濟體之一，歡迎投資同埋貿易。我哋會繼續按照基本法保持自由港嘅地位，實行自由貿易政策，保障貨物、資金同埋資訊等自由流動。香港支持自由貿易嘅決心同埋承諾，決不動搖。睇睇大家有啲咩問題？好，而家係提問時間。麻煩你先講講你係嚟自邊個傳媒機構？咁啊，最多問兩條。紅色衫呢位記者，請問你係邊位傳媒機構？司長幾位你哋好講台㗎。今日就跌超過咗3000點啦，即係除咗係歷嚟最大嘅單日跌幅之外咧，亦都係即係一日之內咧係蒸發咗舊年全年嘅升幅啦。其實呢個跌幅咧會唔會係即係超出咗政府嘅預期啦？預計未來幾日啦，股市會唔會繼續下瀉啦？司長頭先講過，即係未來一段時間都會繼續波動啦。換言之，係咪即係都係會預計會有一個長期嘅跌勢咧？對於樓市會唔會有影響咧？頭先提過嘅 BUD 都係一啲現有嘅措施啦，政府會唔會有啲新嘅方法或者措施係穩住市民股民嘅信心咧？唔該。好，就住股市咧，或者我先請梁鳳儀總監回答。今次美國嘅宣布嗰個稅率咧係比預期高，同埋佢涵蓋覆蓋嘅國家亦都比係非常之眾多。咁對於市場嚟講咧係非常之意外。咁喺咁嘅背景之下咧，係加深咗投資者對於未來嘅經濟嘅不穩定性咧，全球嘅經濟不穩定性同埋對於嗰個通脹嘅焦慮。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由美國嘅股市咧係帶頭咧係股票咧就下滑，而呢一個嘅係全球嘅市場都受到影響嘅，所以香港亦都冇例外。咁喺咁嘅環境之下呢，我哋其實見到今日雖然個跌幅咧係比過往係高，咁但係佢交投亦都非常之暢旺，亦都見到係有承托嘅。個 bid-ask spread 亦都好 tight， 咁我哋亦都係見到港交所去追繳嗰啲保證金咧，所有嘅券商都能夠按時咁樣繳交，咁我哋亦都係接觸咗個業界主要嘅經紀，亦都佢哋報翻嚟咧，亦都話其實有買亦都有賣，咁亦都係對於繳交個保證金亦都冇乜太大嘅問題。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覺得係都比較係正常嘅一個環境，亦都冇發現市場有啲乜嘢唔正常嘅情況。至於我哋嘅基金，我哋都同啲基金經理亦都發現佢哋係其實嗰個流通性都非常之大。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呢，我哋係一個係展現咗我哋嘅市場係相當之具有個韌性，咁亦都係會係可以抵禦到外來嘅一啲波幅嘅。多謝。好。另外一方面呢，就大家知道喺內地呢個經濟增長，尤其是以內循環個推動呢係運轉有力。喺國家嚟講呢個基本經濟面呢係穩中向好嘅，而同時間呢個政策空間亦都比較大，政策工具亦都比較多。我哋亦都相信香港個未來發展，我哋內聯外通，內地嘅經濟能夠係平穩發展，有闊嘅政策空間同埋多嘅政策工具呢，亦都係為我哋未來嘅經濟發展呢提供一個好大嘅依靠。咁咧就此呢，剛才第二條問題講到嗰個 BUD 個專項發展基金，嗰個呢我哋係幾個方面嘅，係希望通過呢個基金呢，去到鼓勵同埋幫助我哋嘅企業開拓新市場。剛才有講過，譬如全球南方嘅東南亞市場啊、中東市場啊咁。此外呢，亦都包括係內地市場嘅。內地市場喺內地個經濟向好，而個消費力佢哋亦都大力推動嘅時候呢，對於我哋進出口企業呢，亦都提供咗一個廣闊嘅一個業務嘅發展空間。好。好，下一條提問。好，係灰色衫呢個外套呢位外套係。
想問下頭先請問邊位傳媒機構 TVB 係講到話仍然香港會堅持作為自由港咧，就唔會作反制嘅措施。咁想了解多啲點解覺得咁樣係最適合香港咧？同埋就係期唔期望內地會有啲救市措施出嚟？香港喺一國兩制之下咧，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基本嘅優勢咧，就係我哋係一個自由港嚇。呢個亦都係基本法裡面提供嘅一個保障。咁換句話講咧，不管係資金、人才、貨物、資訊喺香港都可以自由進出。呢個係我哋嘅核心競爭優勢嚟嘅。剛才梁鳳儀行政總裁提及我哋個股票市場嘅表現，大家都睇到咧，就係我哋嘅股票市場個韌性好強，流動性好大，有買有賣，而且個買賣差價咧係好緊嘅。換句話講，個承接力都非常之強。咁咧，我哋認為咧，呢一個自由港呢個核心優勢咧，我哋係要繼續堅持同埋捍衛嘅。呢個亦都為我哋咧同其他嘅經濟體開展貿易關係係非常重要嘅。咁所以咧，喺特區政府嚟講，我哋係會繼續保持呢個自由港呢一個地位嘅。好，下一條提問，黑色衫女記者。Good afternoon. A few questions from the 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What tools do the government have to handle the situation of the market? And will Hong Kong consider a national team investor equivalent to intervene? Should the markets keep dropping, what is the bottom line for the state of the market before countermeasures will be considered? Well, I think Julia has explained very clearly the situation in the Hong Kong stock market. Basically, the market has been functioning orderly. There are substantial selling but as well as buying interests. The spread between the two has been very tight, indicating that the buying power remains very strong. Hong Kong being Hong Kong, a free port, we encourage capital and investors from different parts of the world to take part in our capital market. And we believe over the years, we have been taking a number of measures to enhance the competitiveness of our capital market as well as the attractiveness of the capital market. No matter it is the listing regime, cutting the transaction costs, expanding the markets, inviting investors and capital from different parts of the world to take part in our market, offering new products, say for example, the ETF list on the Saudi Stock Exchange. I think all in all, these efforts on various fronts, we will persistently and consistently push forward. The idea is that with an expanding market, with more participants from different parts of the world, our market's liquidity will be enhanced and its resilience is also strong. We do not think the current volatility in the market warrant any drastic measures to be taken. 好，最後一條提問嚇，咁前面白色衫呢位女記者。係你好，商台嘅，會想問翻啦，即係而家股市下瀉，咁即係都係一個全球嘅情況，咁覺得呢一個加徵關稅咧，其實會對香港嘅股市帶嚟幾大嘅波幅咧，又會延長幾耐咧？會唔會延伸去到更加多嘅行業咁樣？個關稅嘅影響咧係多方面嘅，除咗喺貿易層面咧，對於個經濟層面係有一個外溢嘅影響嘅。呢一個影響除咗對美國經濟，自然就對環球經濟。咁香港作為一個細小全開放經濟體，亦都係一個國際貿易樞紐，難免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會受到一定影響。不過我哋推動我哋經濟增長嘅引擎咧有好幾個嘅。貿易係一個，金融係另外一個，未來嚟講創科嗰個發展亦都係。咁所以喺咁多年裏面咧，就我哋係努力一方面鞏固我哋嘅傳統優勢，金融業貿易有唔同嘅措施，同時間亦都培育我哋嘅新產業。喺股票市場嚟講，因應
呢一個國際貿易嗰方面嘅一個糾紛同埋一個緊張嘅情緒，以至到由此而引發嘅經濟上嘅一啲其他嘅可能出現嘅情況，譬如通脹啊咁，而又引致到息口嘅轉變啊咁，咁呢啲咧在咧都對金融市場會有影響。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咧，我哋係需要採取一個咧就係高度警惕嘅一個態度。不同嘅監管機構，我哋係緊密聯繫，採取一個全天候聯動式嘅一個市場嘅監管，確保我哋嘅金融係穩定同安全。而同時間咧，就通過推動嘅發展咧，令到我哋嘅實力越嚟越強。大致上咧，特區政府咧，我哋採取嘅唔同嘅措施咧，就住呢幾個方面。喺而家呢個時間裏面咧，企業自然受到嘅壓力比較大，譬如好似中小企業，剛才亦都講過，我哋喺資金周轉啊、開拓新市場啊，以至到幫助佢哋升級轉型嗰方面咧，我哋都會大力做。喺開拓新市場嗰方面咧，就行政長官我哋商務經濟發展局局長以至到我自己本人同其他局長咧，都會喺唔同嘅場合咧，我哋帶啲團咧外訪開拓新市場。呢個除咗東南亞之外，亦都包括內地嘅市場。所以咧，我哋係會係多方面努力。一方面係開拓多啲市場，做多啲生意；第二方面咧，為需要周轉嘅中小企提供佢所需要嘅現金周轉嘅幫助。此外咧，亦都通過升級轉型，無論喺電商抑或係應用科技，提升佢哋嘅競爭力。多謝大家。好，唔該晒，唔該晒。我哋會見傳媒嘅時間已經完結啦，唔該，thank you。